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KSF 啊。咁啊，今日起身啦，就係由呢個東京再搭 JR 去到呢個新大阪，再轉翻車去南波嘅，都執晒嘢㗎啦。咁差唔多預備行㗎啦。喺南波就住B，對住開門市場斜對面㗎，好方便，好近嘅。南波行過就8分鐘左右啦。日本橋站2-3分鐘到㗎啦。咁而家搭緊呢架東海道新幹線過緊新大阪嘅，預計車程2個鐘頭35分鐘啦。大家如果其他嗰啲旅遊冇買飛，其實咧冇寫幾多號線嘅，到時候你要睇翻個水牌啦。喺影片開始之前，首先感謝我嘅會員啦、訂閱我嘅朋友啦，同埋睇緊我嘅片嘅觀眾啦。咁如果你哋仲未訂閱嘅話咧，麻煩你哋可以動一動手指，按訂閱，同埋個鐘仔選咗全部，咁有新片第一時間即刻有通知㗎啦。咁仲有喎，其實我仲有 Instagram 嘅喎，咁大家歡迎可以掃一掃個二維碼，追個 Instagram 裏邊會有我嘅資訊啦，同埋有新片嘅預告㗎啦。唔阻大家太多時間啦，去片。咁我而家就嚟京都啦，今日行程就係京都半日遊啦。福建道河落咗車之後出嚟係㗎啦，有呢個殺車100 yen。抵咁啊，好多嘢食啦，有餃子啦，有牛肉啦，有士多啤梨啦。而家叫咗個海膽成個嘅，覺得點啊？咩味啊？覺得幾好。我而家就去緊千鳥居啦。你想象中冇咁凍啊？係咪啊？咁我哋最後咧就嚟咗飲茶嘅地方，食嗰啲和果子嘅。咁佢有室內同室外嘅，我哋坐室外啦，因為個 view 我覺得幾好嘅。雖然而家都係得幾度，但係我覺得坐住個外邊正啲嘅感覺。即係嚟咗一個綠茶和果子啦。咁其實咧佢咧可以出邊再 fill 翻啲水。而家嚟咗個紅茶都係個紅茶點先？哇！紅茶真係好紅茶喎。抹茶啦，抹茶，哇，好甜喎！別有一番風味喎，做埋 OK 喎。4點鐘 last order 4點會收嘅。由京都翻到嚟呢個邊日前啦？我係清煙咗嘅，咁一陣間就開箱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去食豬肉放題啦，都喺上網見到人介紹過，好似幾好咁樣，咪去試下先。街千日前面就擺到來啦。金龍拉麵啊，好難排隊喎，唔知道未食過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啦，咁其實佢係喺呢個中右衛門町嗰塊牌嘅嗱呢度。第一個間嘢就係叫做龍宮。我覺得我們個入口咧，咁樣入嚟就係見到好多燈嘅，都好靚嘅。而家就等緊，佢話等8分鐘，咁入咗嚟食啦。7500咧就係90分鐘，如果係8000蚊咧120分鐘嘅。係噃。咁我估嗰個通風係幾好。係，通風都幾好，都冇已經冇兩。好。埋嗰啦。而家好流啊！嗰啲和牛超油喎。好難整到喎！哇，好油喎！A5和牛啊！唔該。生牛肉撈大，但唔知好唔好食。即係叉燒咁樣咯。我都食呢個喎，啱啱食飽咗豬肉放題啊，服務態度超好啦。總言之，唔係好啱我哋口味啦。我食到而家有啲滯啊，食咗唔係好多啊。我哋其實唔係咁適合食啲咁高油花嘅和牛嘅，食唔慣咯。但我見人哋食好多喎。聽日咧去環球影城啊，所以咧就會早起身啊，沿路行翻去買啲生果食，跟住之後就早啲唞下，做一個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咁呢間咧就叫 The B 開門市場嘅。你如果 search 過 The B 南波，應該 search 到啊。開門市場對面就呢度啦。呢個係 lobby 嚟嘅，嘅嘢記錯啲，有拖力嘅下層，我嚟搭 lift 咯。
咁佢可以攞嘢嘅自助式啦，咁有啲嘢可以攞翻過嚟。我哋今次住10樓，呢個就係個休息室同埋嗰個早餐應該喺度食㗎啦。會議室到10點鐘咯，出邊有個位坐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啲卡幾好喺度，幾開1510係嘛？咪即係我哋嘅10月15咯，係啊。睇先。呢間其實我覺得好過我哋喺東京嗰間咯，但係呢度有雙鐵嘅都。嗱，咁廁所啦，其實應該有嘅日常用品都會有㗎啦。其實我幾中意個浴缸，浴缸係好高啊個浴缸，真係好深個浴缸。係啦，一般都係咁啦。個廁所又唔會好大，但係你話細又唔算好細咯。擺篋啦。雪櫃、夾萬，同埋呢啲誒可以擺風筒啊，啲櫃桶擺嘢啊，有塊鏡啊、杯嗰啲啊，係啦。凳呢度最正就有碌嘅，同埋個 view。我覺得反而張床可以細少少，咁我寧願可以個空間感再大啲係嘛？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唔係話覺得太多嘢㗎啦，因為純粹都係體驗分享，因為太凍啦。有時拍片咧，隻手僵爛晒。不過聽日就應該好有精神拍片，因為聽日就係期待嘅都係其中一個主題樂園。咁之前就去咗呢個哈利波特啦，想了解哈利波特嘅朋友，歡迎撳翻上角，撳翻條片出嚟睇啦。哈利波特真係正。咁聽日就環球影城啦，咁佢就係有呢個馬里奧，其實開一段時間，但係有新嘅 game 遊戲係上年12月開嘅。咁我都買咗 Fast Pass 咁入去玩去體驗啦。聽日再分享我嘅體驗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大家記得繼續睇埋我下條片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